好耐之前咧，我買咗《魔藥學》呢本書喎，咁但係其實佢入邊嘅草藥分別就冇一個目錄嘅。咁我除咗寫咗一堆呢啲草藥名同埋頁數之外咧，今次仲幫佢整一張書籤，後邊咧就用翻啲原點咧，顏色分翻佢係啲咩功效啊，記錄翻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只有少部分嘅草藥嘅啫。呢本書咧就好多好多草藥嘅，但係只係得勁少。咁呢度只係做個少少記錄咁樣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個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有興趣嘅可以 follow 翻我 IG 同埋 Facebook 㗎。拜拜。